到第三題咧，就係將呢個 binary number 啦轉成翻咧 linear number 嘅。OK， 由二進制嘅數咧轉翻做十進制。咁我哋先數一數位先。如果我哋放大翻嘅話咧，咁就係我哋會由零開始數。咁呢個係2嘅0次、1次、2次、3次、4次、5次、6次同7次。咁逢有1嘅地方咧，我哋就會寫翻個2做 base 啦，同埋樓上個次方俾佢嘅。咁所以就係1101、1001嘅二進制咧，我哋可以寫成為2嘅7次加2嘅6次，再加咧就係2嘅4次啦，再加2嘅3次，再加2嘅0次方。咁我哋咧寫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縮翻細佢啦。然後我哋攞出我哋嘅計數機去 check 佢。咁咧就係2嘅7次加2嘅6次，再加2嘅4次，再加2嘅3次，再加2嘅0次方。出嚟答案217嘅十進制。OK， 咁咧跟住然後我哋可以再踎3啦 check 翻110、11001嘅二進制咧，轉翻做呢個十進制嘅話咧，啱啦，就係217啦。咁所以而家我哋嘅答案就係正確嘅。